你話你 UFO 你見過啊嘛，5次啊嘛，見過鬼未啊？鬼見得太多啊！就係、如果你記得嘅商台咧，我曾經喺楊振耀嗰個年代咧，盧業味嗰個年代咧，佢哋捉咗我去晏晝俾一個時間我咧，我係講成9個字9個字啦，除咗廣告係咁講又咁講咧，講到你自己都再見到嗰啲唔好嘅嘢嘅時候咧，我發覺講得太多咧，嗰啲嘢會嚟嘅。所以咧，就自從嗰陣時開始咧，我無論你咩鬼節又好，咩節都好咧，嗰啲週刊啊、傳媒啊，成日問我呢啲嘢咧，你哋發覺過去嘅20幾30年，我從來唔講鬼，講嚟做乜啫？佢係有就係有噶啦。你講，因為我發覺而家啲人咧就好中意將呢一種咁詭秘嘅話題、UFO 嘅話題、外星人話題嚟到鞏固自己嘅流量，你都係口水嚟嘅啫。所以容許我喺呢度講句説話，無論鬼定係外星定係飛碟，我一路都講俾大家聽，我唔係專家，同埋我唔敢揭露出邊嘅專家，我只係講俾你聽，我係點咧？我都係睇翻嚟嘅啫嘛。你又睇，集埋咧就用你嘅思維即係講出嚟嘅啫嘛。你係專家咩？你曾經親眼去過呢個地方睇佢劏過外星人咩？你冇啊嘛。我或者比佢哋好啲咁多嘅就係、90年代我知道乜原來美國收埋飛碟啊，嗰度叫 Area 51啊，我真係去嗰度。我梗係睇唔到啦，但起碼我去感受一下會係點。我睇下呢啲喺 Las Vegas 起飛嗰啲飛機，原來呢啲飛機載嗰啲員工去嗰度翻工咧係冇窗門嘅，即係唔俾佢哋睇出邊嘅。起碼我親眼見過呢啲嘢。到我知道原來1947年7月4號有架飛機跌咗嚟羅斯威爾喎，我又走去嗰度，我仲去咗2次添。即係起碼我會係咁樣去 research， 我會感受一下，俾嗰啲風吹下，俾嗰邊嘅天氣感受下。但係我都唔敢同你講我係專家。我睇電影嘅時候咧，會發覺好似呢一類型咁嘅話題咧，話見到外星人又好，見到鬼神又好咧，通常呢啲人活着咧係好寂寞㗎，因為冇咩人信佢嘅喺電影裏邊。會唔會寂寞㗎？哎呀，咁我又冇，我發覺出邊啲人都好可愛喎。即係成日都 send 啲片俾我知。不過而家唔同喎，嗬。而家唔同啊，以前嘅啫。以前唔得。係啊，而家唔得㗎。但係你點樣去睇即係當年嘅？即係呢一啲關於外星人嘅電影啊，第三類接觸啊 ，E.T. 啊，第三類接觸啊，又或者係 Mel Gibson 嗰套 Mel Gibson 嗰套 Sign 呢一類型嘅電影咧，你抱住你睇嘅時候，你心裏邊會暗暗地笑啊，抑或係暗暗地恐慌？咁啊唔會，我都係因為套電影佢用呢個話題嘅話咧，我會睇。如果你數咁多套呢啲戲咧，就最近 Steven Spielberg 嘅呢一套叫做 Disclosure 啦嚇。我睇完咧係有少少失望嘅，因為佢裏面講嘅嘢我哋其實大家都知嘅。我就以為佢會更加厲害地俾一啲我睇咧係一個證實，因為走翻去佢之前佢導演嘅呢個第三類接觸咧，嗰套就係佢嘅經典。因為嗰一套咧係真係揭露咗頭尾，係揭露咗啲嘢俾你嘅。包括 Ronald Reagan 啦，自己喺白宮睇咗呢套戲都如果出邊啲人知道呢啲係真嘅咧，唔知點算。因為佢嗰個年代。變咗，我以為佢呢一次嘅 disclosure 咧都會好似嗰次咁。咁究竟嗰次係做咗啲咩咧？你自己去睇啦。因為我已經講過嘅咧，就係開頭嘅啲點解會有呢啲飛機喺度？嗰個係 TBF 俯衝轟炸機。點解會2次大戰之後有一個時期，卜有7架唔見咗？點解揾翻？到最尾點解散場嘅時候有12個着住紅色衫針出嘅人走上去架飛碟嗰度 ？Close Encounter of the Third Kind 呢啲佢戲裏邊咧，佢唔使講明俾你聽係做乜，但係做 research 嘅人知道呢12個人去咗邊度，同埋揸住個煙斗坐喺度睇嗰個係邊一個？嗰個係 Dr. Hynek， 佢就係同政府研究 UFO， 研究到頂唔順自己走出嚟講俾你聽係真嘅。嗱，你問我就係我對於呢啲電影咧，電影其實就揭露緊好多唔淨止係 UFO 或者嗰啲係俾世人去知嘅。電影係一個軟宣傳嚟嘅。我哋今時今日睇咁多荷里活戲，我哋係咪覺得哇，原來荷里活好好㗎，或者乜乜啊？你咪對西方嘅世界係咁咯。等於喺印度，佢係俾你睇波里活嘅戲，咁印度啲人咪成日都我真係好似希望好似咁，做唔到嘅。其實真正嘅裏邊嘅嘢咧，唔係咁美麗嘅。不過咁電影咧係多方面嘅，我哋即管去睇，同埋你自己究竟你
咁多年裏邊你所收翻嚟知道嘅現實係乜嘢，去對比個電影。電影有時講嘅嘢好真實，但係有時咧係氹你嘅。After all，電影係娛樂嚟嘅啫，係嘛？你咪睇咯。至於話辣到去 UFO 啊嗰啲嘢，除非有人俾一條好真實嘅片俾你，就係等於呢一次。如果五角大樓 FBI 唔係話放料話承認佢係真嘅話，2011年喺台灣嘅呢個咩國家公園嚟嘅，一時我記唔起個名，有個玉字喺度。呢一個國家公園嘅警察，佢影到呢一張相，呢一個外星人咁鬼大個，企喺度係透明，有半透明嘅，個頭好似個螳螂咁嘅，隻手掌好長，有蹼嘅。佢影咗呢張相出嚟，曾經你哋都話佢唔係嘅，出。而家 FBI 承認咗呢張相係真嘅時候，你哋覺得哇，唔使話，根本以前好多嘢咧係真嘅，只不過冇人去承認。你同我承認都係冇意思嘅，因為佢哋唔會信。但係因為叫 FBI 國家五角大樓去承認佢嘅時候咧，你就覺得哎呀，原來係咁樣㗎咁。我講嘅個 point 喺邊咧，就係呢一啲人影到呢張相嘅人，知道呢樣嘢嘅人，對佢哋係好唔公平嘅。你話佢呃你喎，其實佢真係想俾你睇。好多呢啲人咧不明不白啊，唔係淨係呢個，即係唔係呢個咧，係俾你嚼低咗冇人知嘅，就係唔想俾你知。但係而家俾你知咧，我淨係都提過咧，就係因為而家呢個戰爭，其實呢個世界揸權嘅人咧都好叻嘅。總之你哋咧知又好，唔知又好，你當你喺成長，喺你條命未人完嘅之前，呢個世界有咁多嘅事嘅發生，你想知咪知咯。你要去求知嘅話咧，你就要睇下你個思維有幾高啦。去求個知咧，由0分或者10分去到110分嘅，睇下你係求邊個知，視乎你嘅知識嘅。求知嗬，求知喺愛情嘅世界裏邊。哎呀，哇！我知你個腦喺度轉緊㗎啦，足之都嚟到呢一味啦。喺愛情嘅世界裏邊咧，求知咧，你求到啲咩答案咧？因為咧，我記得有一次同你傾偈嘅時候咧，你就講，我贏你嘅4-0啊！我好記得你嘅4-0啊！不如咁啦，我第一次喺你呢個節目公開咧，應該係3-0。點解咧？因為4咧有一個咧，我哋冇去簽字嘅。嗱呢樣咧，我將來個回憶錄我一定要講。因為成日覺得我4次咧，其實理論上咧，真正離開嘅係4次啦。但係有一次我哋係冇簽字嘅，但係我哋係拜個天地而簽咗自己嘅字。好啦，咁你想問我嘅呢一樣嘢，我得到乜嘢啊？求知喺即係喺感情嘅世界裏邊啊！你一而再，再而三咁，即係我形容咗你係一個烈士啊嘛！烈士會死嘅喎，即係衝咁去啊嘛！不如咧，我都利用你而家想問我呢個話題咧，先要我都要為我自己即係自辯一下咧，就係通常出邊啲我哋用網民去講啦嚇，知道我呢啲婚姻嘅狀況或者我嘅經歷咧，呢啲係兩情相悅嘅啫。唔係講喺我發生嘅事先，係佢哋喺睇我哋個 image 咧，成日覺得係個男人咧，梗係你花心啊或者乜嘢。我都要用呢個少少嘅時間講俾你聽咧，你點知我花心啊？係咯。你點知道係咪佢花心咧？係又或者係佢做得唔啱咧？係。因為咧，就算我哋而家大家分開咗，我會唔會成日都講佢唔好？你好少嚟到攞分咧？冇，所以我冇講佢唔好。反正你而家講緊話。嗰個咁多嘅婚姻啊，或者女人啊同女人嘅關係，唔係喺愛情嘅感情嘅世界裏邊，你求知啊，最終嘅答案係咩？你經歷咗咁多，反而我而家嘅求知咧就係你求知知道咗啲乜嘢？我意思嘅就係話，我知道咗嘅咧就係，好在我經歷過咁多呢啲嘢，我知道原來愛情好攰嘅喎。先至去婚姻嘅話咧，有個過程嘅。你究竟了唔了解？你愛佢啫。你有冇了解佢有冇咁愛你咧？大家平唔平等嘅咧？呢啲喺成長接觸喺呢個過程裏邊先至可以知嘅。即係話而家我要奉告大家嘅話咧，你唔好以為可以白頭到老。
10個著得8個係唔會白頭到老嘅。我哋細個嘅時候扮大個，係，呢個我唔反對，我係其中一個扮大個，扮大個。係喺我而家呢個年紀，如果你而家同我講呢樣嘢，唔係因為我覺得係一樣嘢啊嘛，即係你一次又一次嘅關係嘅發展咧，不停咁即係換過幾次嘅你一定會啦，但係教訓多啲㗎。係啊，咁即係代表你喺呢一方面啊，你個求知欲好強，即係喺愛情或者喺關係上，你嘅求知好強，所以你先至會推動你再入去一段又一段嘅關係啊嘛，係咪？咁但係其實人越大越明白到一樣嘢，唔好話咩相見好同住難啦，呢個會係嘅。同自己共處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啦。自己同自己咁我又唔知喎，我自己你好少係咁係嘛？我過去嗰10幾20年我都係一個人㗎。唔係呢頭10幾年啦。咩？你過去我有女朋友，我哋咪住埋一齊啦嘛。我都係一個人嘅。每一次嘅唔好講婚姻先嚇 relationship，我哋一定係會學到一啲嘢嘅。你會睇清楚，哇乜原來你係咁㗎，或者佢又講得，哇你係咁㗎。啱就梗一齊啦，唔啱就一定會係分嘅。咁我寧願就係你唔啱分，好啊夾硬喺埋一齊。夾硬喺埋一齊咧，會導致有悲劇發生嘅。或者我斬你2刀，你斬我4刀。或者係咁。我得到嘅好多嘅教訓咧，其實係唔係好多嘅教訓。我一路都係以為女人咧係好可愛，你要錫佢嘅。至到今日嘅夏韶聲，我都會係咁。但係我會吝嗇咗啦。愛人唔係好攰嘅咩？係攰。錫人唔係好攰嘅咩？攰，但係你都會覺得開心嘅。譬如我錫我啲女啊，錫我身邊嘅孫仔嗰啲，我都係錫嘅。不過佢雙向嘅，如果佢唔錫你嘅，你都唔會付出嘅。我都希望咧，你錫嘅嗰一個人知道你有幾錫佢，而俾翻你。咁呢一個咧咁樣嘅 relationship 成長咧，係應該開心嘅。我而家講到呢啲嘢，究竟我係咪而家唔開心咧？唔係，我係開心過以前所有嘅 relationship。以前嘅女人，如果你聽到我而家講嘢嘅話咧，你哋應該都要檢討一下。我講檢討嘅咧係咪？我唔係話你錯先啦。你檢討下，檢視一下啦。我哋點解會分開咧？同埋咧，我一定要圓講呢一樣嘢嘅咧，就係我驚會越講越深咧，佢會氹我講其他啲嘢出嚟。咁我要圓呢度咧，就係話你哋唔好以為我所有嘅婚姻咧都係吵吵鬧鬧啊，可能係出軌啊，即係嗰啲嘢。我唔會啊。我有一段婚姻咧，我係幫人嘅。我唔會講俾你聽係邊樣。將來我嘅回憶會講俾你聽。我係咁樣去幫人嘅話咧，我係個天應該可能封咗個位俾我坐喺度嘅。OK，我哋咁你又點啊？唔係幾好啊！我覺得我唔係每個人嘅生活裏邊追求唔同嘅，因為我頭先講嗰句啊嘛，相見好同住難啊嘛。有時同自己相處已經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啊。你梗係希望對方係同你一樣，唔希望咯。嗱，譬如話同住難咁，如果你次次都識得沖廁所，佢唔識沖嘅話，佢行咗去，咁咪大家唔啱啦啲嘢原來，係嘛？你梗係希望佢同你嘅動作、刷牙嘅時間或者係所有啲嘢都同你相同，咪啱咯。但係你而家係一定唔會嘅，我梗係知啦。但係你而家就係話，你而家嘅關係嘅就係各有各嘅生活㗎嘛，係嘛？係。咁呢個就咁你進步咗好多咯。係啊，係啊，我哋當然要見面，要嘅，因為佢係工作嘅。咁禮拜尾啦，唔使翻工，同埋譬如我遲2個月我要翻美國啦，我會同埋一齊翻去啊。我亦都有同佢去第二度行下，咁即係呢啲係啱。呢一種咁之各有各嘅生活嘅呢一種相處嘅形式、戀愛嘅形式咧，係大家共識啊，抑或其實係你因應住嗰個對手而大家調教出嚟咧？抑或係為咗即係避免重蹈覆轍，所以咧即係就引入咗呢一套嘅方式咧？先答咗你最後嗰句，即係想避免好似以前發生嗰呢樣嘢咧，係冇嘅。好在你問咗呢一句係冇嘅。但係而家咁嘅生活方式咧，我要走翻去之前你同我講名成利就
大富大貴啦。如果我喺第二句嘅大富大貴咧，所有跟我個女一定唔使做嘢。係啊。我係中意，即係我會提供到佢同我一齊所有嘅時間。係啊。但係你唔係大富大貴，咦？夏韶聲原來你養人都養唔起嘅。咁唔好話你養人養唔起，你就係你講呢個位嘅，就係話咧，其實都幾有女人緣嘅，就係話你未去到大富大貴啊嘛，但係依然可以喺呢個世界裏邊有咁多姻緣嘅話咧，即係你啲女人緣都幾勁，你啲桃花都幾勁啊，哥仔嚇，你都氹女氹得幾掂。我唔係氹人，我冇種。咪氹咪開心㗎，冇問題㗎。咁有人願意俾你受嗰套㗎嘛，大佬係咪？咁你就真係你身邊啊不乏桃花㗎喎。風水命理師傅點樣講你啊？叫喺呢一個桃花嘅世界裏邊咧，要留意啲乜嘢？有冇提你㗎？我唔記得喎。佢冇。你喺桃花嘅世界裏邊咧，最重複犯有冇曾經有啲錯你成日重複犯㗎？哦，好在我突然間諗到一個，我對上嘅一段即係婚姻嚇，即係簽字咁啊！大家都知道咧，曾經傳媒都講過佢係咩人，佢嘅背景係乜嘢，嚇佢個袋裏邊有幾多，但係我豆鏈都冇要過佢嘅。咁你話有冇高人教我點樣同佢哋相處？哇！我知道曾經有一次，唔係點教佢，你點同佢相處啊？教你點樣自處啊？呢個高人同我講：如果我係肯低低地慣呢一鋪嘅話咧，我係大富大貴。我係唔使做嘅。係啊，我唔肯慣呢一鋪，就因為我唔係睇錢 over 咗佢。係因為你好有性格㗎嘛。咁咧，我寧願乜嘢我都唔要，我就放棄咗呢一個。我有骨氣啊！呢樣我只可以承認。好。唔係，就算事後都好多人講，誒你嗰陣時肯低低啲慣，冇得講嘅。你今日都唔使做啦，我又夠知啦。但低低啲慣嘅呢鋪咧，究竟有幾傷咧？起碼你講我嘅骨氣咧，起碼暫時我都仲 feel 到，所以我唔會咁樣做。係啊，我唔係要呢啲錢，錢對我嚟講咧，因為我係一個好平。一個咁低層嘅人，咁窮嘅人嚟到今日嘅話，我已經覺得滿足。同埋我想同大家講咧，滿足咧係有分幾個 level 嘅。就易滿足係咪唔好咧？好嘅，因為你唔易滿足嘅話咧，你嘅追求越高嘅時候咧，你跌得越慘。呢個係我自己個人嘅體會嘅。你即係曾經你話喺觀音娘娘前邊咧，佢每日都講俾自己咁擔心。其實我真係覺得咧。你唔係一個好貪嘅人嚟嘅，唔貪嘅。咁甚至乎你話喺嗰個關係裏邊一段婚姻咧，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咧，你係一個好有桃花嘅人嚟嘅，即係好有女人緣嘅人，好即係你講嘢咧有你嘅魅力㗎，你啲語氣啊，你啲眼神啊，即係啲女性都其實都幾中意。呢一段剪唔剪咗佢嘅？唔剪啊！剪我咁好，我受咗佢先。我覺得係㗎嚇，即係你有你嘅浪漫，你有你嘅溫柔，有啲鐵漢柔情咧，你真係駕馭得幾好啊！我或者咁樣形容咧，我形容自己咧，我係一個好唔浪漫嘅浪漫人嚟嘅。咁即係點啊？我都唔識解釋。我一識咗一個女仔女人嘅時，由後生嘅年代點都知道而家，我都會好錫對方嘅。因為佢就係你嘅，你係男嚟噶嘛，你梗有個女伴噶嘛，你中意佢喎，你梗要錫佢啦。係咪你正話講嗰啲桃花係咩樣？我唔係好記得係點樣樣嘅。即係我係咪有呢啲命咧？我冇理由同你講話係啊，我啲桃花命好勁嘅。我唔可以咁樣同你講嘅，但係佢又發生喺我身上，就係我似乎一路都係身邊都係有女伴嘅。但係你開心嘅，唔開心嗰啲過咗啦嘛。係。反而而家咧，我諗我問你都可能會察覺到咧，我喺10幾年前嘅我，或者再先啲咧就少啲嘅。10幾年前裏邊嗰8年咧，我係唔會笑乜滯嘅，就係我嘅身邊我嘅遭遇，我覺得唔好。我真係唔笑嘅，但係而家你見到我咧，我成日都笑嘅，輕鬆鬆容好多，鬆容咗嘅。咁就因為我嘅生活同以前唔同咗，我身邊嘅人，
我哋大家嘅感覺唔同咗。我諗人就係咁樣啦。如果你面對緊個 surrounding 係唔好嘅，災難又多，感情又有問題，又呢樣嗰樣，又有病痛，呢啲全部嘅嘢都當然係影響一個人。我托賴 so far，我所有呢啲嘢咧係可能叫過去咗，我而家開心。係啊，唔好講桃花。你得，你最開心。將來如果仲有嘅，我點算啊？你仲想啊？唔想啦就係。哇！我講嘅唔想咧，因為我應承咗我而家嘅女朋友。我知，好好去把握去發展。我好真實係珍惜嘅。你同佢講咧，我話我唔會再令我而家身邊嘅女人傷心，即係話唔會有。我唔會再令我而家身邊嘅女人傷心。咁即使你傷過好多女人嘅心啊？我傷佢哋心咧，就係因為佢哋唔好嘅時候咧，我走。哦。咁當然你如果離開佢嘅時候，你個心情好沉重，因為你肯離開佢就因為你覺得唔好啦，又唔知點樣先至算離開。但係佢可能你嘅離開佢會傷心咧。我永遠都覺得我係傷過女人心，所以我唔想再傷我而家嘅女人心。或者將來 whatsoever 傷女人心咧，其實有時你問翻自己咧，都其實係一個人你自己人生裏邊一個污點嚟嘅。你傷女人心多，因為女人傷你嘅心多。女人傷我心咧，可能係2次，或者1次。哦。我傷佢哋心咧，起碼係3次。哦 ，OK。嗱，唔係一定係我唔啱而傷佢心啊，即係我講我離開佢哋。離開都係一種傷心，係一種情緒。離開佢哋。係。咁但係你今日嘅生活覺得開心嘅，但係更開心嘅咪有一日俾你，如果遇到呢一個外星人，係咪最開心？你有冇睇 Free Body 啊？三體啊？有。三體就喺我屋企發生咗一件事，就因為緊張嗰頭咧，一個唔覺意俾一粒 BB 彈，唔知道呢支棒棒裏邊仲有一粒 BB 彈，一掹雞打爛咗個電視，咁就冇7000蚊再買過咧，就1萬幾一粒 BB 彈啫。好啦，三體。即係 Free Body。三體我有睇，我同我女朋友睇嘅。有時緊張咧就揸住支槍射佢。哦。咁你中唔中意啊？個故事？都幾虛無嘅。你中唔中意啊？啱你係咪你杯茶？又好難講，佢唔係我杯茶，佢根本未人成一杯滾水。哦。即係對我嚟講。Yeah。係啊。有冇失望啊？又或係冇有冇喜出望外啊？喜出望外。因為我有4本書咧係三體嚟嘅。係啦。我只係睇咗一本，我又頂唔蒲。係。即係可能。頂唔蒲嗰啲乜嘢？頂唔蒲咧，佢飛嗰啲嘢咧，唔係我認知嘅嘢。咁變咗你話佢。我哋講緊三體 Netflix 有做緊嘅，而家又揾翻出嚟。我知佢 Netflix 嘅嘛 ，Netflix 俾錢佢哋拍噶嘛。係啊。我有睇嘅嚇。佢呢個係西方啲噶嘛。係啊。開頭好睇㗎。開頭好睇嗬。收尾慢慢唔知點。第3集。即係嗰個人係咪咩帶咗啲咩嘢走咗嗰度嗰啲咧？我就開始咧就掹槍啦，即係咁咯。即係開始玩槍啦，開始玩槍。咁但係咧，我即係半講笑一樣嘢嘅，就係話咧，即係如果個外星人嚟地球嘅話咧，你覺得佢哋係善意啊惡意嘅咧？我知道顏聯武咧已經諗到呢度咧就嚟最後嘅啦。係啊。我講俾你聽咧，我自己嘅感覺咧就係。點解你哋如果佢哋係有㗎嚇？點解你哋唔落嚟打救下我哋咧？嚟懲罰一下唔好嘅嘢咧？但係如果五角大樓而家只係承認有4種嘅外星人嘅話咧，4種喎，係你回收到嘅殘骸有4種，但係實在係唔止4種。佢冇講俾你聽，佢回收翻嚟外星人。有冇生存緊嘅喎？嗰啲唔好理啦。但係咧，即係我係懷疑先啦，因為我嘅認知咧就係外星人咧咁多你哋講嘅咁多年前裏邊講嘅嘢咧，起碼有85種至到110幾種嘅。呢4個算得係乜嘢啫？好啦，我講話，如果佢哋好嘅話，點解唔落嚟打救下我哋？我哋地球太亂啦，因為我哋嘅亂係人為嘅，所以人在做，天係咪在看呢？外星人
我冇見過，但係佢哋係有嘅。你睇下我哋點解會喺呢個咁細粒嘅地球，我哋咁多人喺度嘅，我哋生物嚟噶嘛？點解出邊冇啊？係有嘅外星人，佢哋幾時嚟我唔知。所謂唔知嘅就係我哋大家都唔知，但係我知嘅就係佢哋根本一早就嚟咗噶啦。唔係我所指嘅就係你覺得佢哋係善一係惡咧？亦帶住惡意啊，帶住善意咧？大部分佢哋都係惡意嘅。係啊，所以就唔應該。如果你話大部分都係惡意嘅，咁我就喺度諗緊嘅。咁剩低落嚟嘅善意咧，咁你會介紹佢食香港嘅奶茶、咖啡啊、菠蘿包啊，要佢帶一樣嘢香港嘅特色嘅食物上去，翻佢哋嘅星球，你覺得你會鼓勵佢哋帶咩咧？善意嗰班咯。帶到咩翻去咧？你話帶隻燒鵝去到都已經淋晒啦，帶個菠蘿油佢都冇晒啦，溶咗啦。佢不如咧，佢真係可以嚟到善意嗰啲先嚇。佢只要搞清楚我哋下邊啲唔好嘅人先。咁我哋已經係受咗一個好大嘅禮物，因為戰爭唔係佢哋搞出嚟嘅，係人搞出嚟嘅。但係唔好嗰啲究竟喺邊度咧？唔好嘅外星人咧，因為佢唔知道我哋喺度做緊啲乜嘢，佢係只係見到一班曱甴、一班蟻喺度喺度打，等你打下先啦。點解霍金會講叫我哋唔好去聯絡佢哋咧？因為佢哋根本就知道出邊唔好嘅，唔係話我哋認知嘅邪惡唔好，而係佢哋根本同我哋嘅認知係唔同嘅，只係希望我哋希望佢係好嘅，就等於我哋古時嗰一種嘅好。你既然間喺古時嘅時候已經出現咗，已經形成咗我哋而家寫咗啲書本係講你嘅話，點解你唔再嚟？好可惜，我哋個時空係唔對嘅。我哋一個鐘頭佢可能唔知係幾時。所以我只係希望好嘅嚟懲罰咗我哋呢一班人，省正我哋。不過我都係講嘅啫，邊個可以將我哋嘅核武抌晒佢咧？我哋嘅核武就係自己做出嚟毀滅自己嘅。今日我同顏聯武坐喺度講嘢咧，會流傳喺呢個世界度㗎。但係去到幾時咧？呢個世界所有嘅 digital， 你銀行嘅存款都會冇埋嘅，好快嘅啫。好啊，夏韶聲講到呢個位咧，係最適合做咩咧？出字幕啦，拜拜。多謝。死啊！你啊，講咗幾個鐘頭啊！係啊，我仲未大把，有內容就得㗎啦。佢坐喺度都坐到腦都痛埋啊！佢幾中意聽你講嗰啲嘢。唉，你講我哋講咗幾耐啊？浪漫嘅季節，響起親切嘅歌聲，情歌王子莫旭秋秋夜私語演唱會，演出日期及地點：2026年9月7日，沙田大會堂演奏廳。想到你心中痛楚，不想你真不容易。誰願意一顆心永落空？誰願意只裝飾你的？特別嘉賓廖小璇。門票現於城市售票網公開發售，節目查詢81118111。升級靚聲，盡在環聲。